點解香港人咁中意翻嚟深圳配眼鏡呢？因為喺深圳呢一度嗰啲眼鏡平到咧幾十蚊有一副啊！你冇聽錯，100蚊都唔使。喺內地咧嘅眼鏡業咧都係非常之捲嘅，佢哋全部都喺度競爭緊嘅時候，最着數梗係消費者啦。亦都會有好多人問我：喂 Billy， 邊度先有啲平靚正啊？但係因為咧太多人問我哋，所以咧我就決定我帶埋香港家族嘅成員咧入股一間喺深圳嘅眼鏡鋪。我哋呢間眼鏡鋪咧就係位於福田嘅金鐘環大廈嘅。呢一個咧都係我10幾年前咧嚟創業嘅一個地方嚟喎。噔就係百思特。Best 眼鏡啊，講明俾你聽 ，Best 梗係好啦。先講下啦，點解我哋揀咗呢間鋪頭嚟入股啦？因為咧呢一度咧就係你睇下個環境幾咁大，咁多唔同嘅眼鏡，梗有一款咧啱你嘅。我哋工廠價幾十蚊嘅鏡框又有。有啲人話唔係喎 ，Billy， 我就係要係有啲要求喎，要有一啲大牌子嘅，大牌子梗係有啦。你知我哋香港好多人咧都話中意買呢個 Ray-Ban 嘅。平常咧，如果我哋喺香港咧買開太陽眼鏡咧，就會知道一副咧呢啲 Ray-Ban 嘅眼鏡咧，大概我諗2000蚊都走唔甩啦，係嘛？2、3千蚊啊，都基本㗎啦。喺我哋鋪頭呢一度呢一副1188，起碼平1000蚊。今日咧我自己就帶走呢一副啦，去遊船河嘅時候用。咁我亦都知咧，喺啲家長帶啲小朋友去配眼鏡喎。你知啦，喺香港配眼鏡都貴貴地㗎嘛。小朋友嘅眼鏡啦，都好多唔同嘅款式俾你去揀嘅。有冇啲再特色啲㗎？呢一度咧係成個金鐘環唯一得我哋百思特有嘅私人訂造嘅。一個女仔戴好似幾得意喎，你睇下嗱，佢有啲咧閃閃石喺度咁樣喎，出席晚會去戴呢啲啊！但係當然啦，我知道好快有啲人就會問：喂 Billy 呢啲咁平，喂專唔專業㗎？我依家咧就話晒俾你聽，究竟成個流程係點樣嘅？我哋呢一度咧有專業嘅視光師啦，幫大家係做驗眼先啦。驗完眼咁啊，去揀翻個自己適合嘅鏡片啦。由於咧我哋係自家嘅工場咧，所以整個鏡片咧其實都係好快嘅。飲杯咖啡嘅時間翻嚟就攞得啦。若然你話：哎呀，我連等都唔想等喎 Billy， 免費寄埋香港俾你都仲得啦。仲有冇更多優惠？嗱，我都知道你係貪心㗎啦。不過咧，今日咧我哋香港家族嘅所有粉絲，你嚟買眼鏡，我哋送多個1個鐘頭嘅按摩俾你，價值128蚊㗎。你嚟買眼鏡，我請你按摩，咁樣夠優惠啦啩？我哋無論喺價格啦、服務啦、專業性啦，都係非常之到位㗎。如果你自己或者你嘅家人咧都有需要配眼鏡嘅話，不妨嚟金鐘環23樓我哋嘅鋪頭度配眼鏡啊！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